唔使沖涼啊，而家已經沖涼。影低我哋嗰個樣。Eddie，打下招呼喂。喂。咁嘅時候唔係日日都有喎，咁嘅事情唔係日日都會發生。係影下隔離嘅企點先。有咩遺言啊？有咩遺言啊？呢個呢個錄啊！有冇想殺咗 Eddie 啊？放 YouTube 你今日撈點你食過嚟㗎？做 YouTube 啊！好嘢啦！你有冇想殺咗 Eddie 嘅感覺？撈點你食過嚟依家呢堂 KTM 咧係俾人拉嘅，依然係冇冷氣嘅。我死咗，我哋發啲嘢啦。冇冷氣。我已經流晒汗咗，睇唔到。已經食晒汗咗。好多汗。兩步啫，冇翻出嚟。好嘢啦！唔係對鏡出嘅咩？依家 KTM 嗰邊係漆黑一片嘅。報道下，我睇唔到你。好黑。我哋依家被運向 KTM 入邊。KTM 已經好多人喺度撞定咗，已經全部喺度拍門啦，嗌救命咗。我哋而家好熱，冇冷氣，冇燈，救命啊！我都有嚟，喂，講兩句，呢位先生有咩意見啊？喂，幾點晒？我出来了，那不开门。好熱啊喂！後邊，係咩？有得。咦，十分啲冷氣咗呢度。哇！對面呢度好似流咗好多咁樣嘅，你用紙去。我呢間咁翻嚟講。正浸抽汗味。係啊，貓見到我啦。是的人多了。喂。我那個前有在前面咯，有人出來。我那個3毛給多了4幾而已，我要給4.6，整個給4.3。我明明沒見過。到吉隆坡來，我現在剛出去工那邊的各位有咩發表啊？我已經濕晒咗嘛。Jason，我要影你。Jason 要上翻轉頭先。哇！係啊，呢個就係 Jason 啦，睇嘛。嚇？我問下。有咩感想啊 ，Jason？個 Jason。有咩感想？Jason 嚟。KTM 俾。啊呢？啊回來。回來。無可奉告，係呢個係。呢位先生。我哋
我哋縮埋咯，我哋全個嘅啦，褲縮埋。拜拜拜拜拜拜。等嘅啫。記住8233。我點嚟仲啱？我鬼啫。